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金星暢遊地拉，我係星星，我係鐘藝金老師。今日咧，我哋咧就繼續咧就講翻阿金老師嗰首歌啦，係網上人。網上人講網戀。係啊，講網戀啊，俾好多人呃好慘啊！咁啊，上次咧好精彩喎嗰兩輯都係咪啊？咁咧就我哋繼續咧就講，其實都我哋講嗰啲個案咧，其實都係真實個案嚟嘅嚇。咁咧就其實阿金老師寫呢首歌咧，其實就因為鑑於咧就好多人咧喺網上面都俾人哋行騙啦，特別係行騙咧就唔好話錢多與少啦，行騙咗啲感情都唔好啦，係咪啊？係咪？騙錢啦，騙感情啦，騙時間啦。係啊，上一集咧就講到咧，阿金老師話佢個學生咧就騙俾人哋騙咗出嚟咧，又話攞扎花啊，又食嘢啊，點餐啊咁樣，就起碼騙咗嗰啲時間、感情同埋少量嘅錢啦嚇。咁咧，但係咧我見到咧有好多咧嗱，其實咧我哋都要講下啲 case 咧，就希望咧就大家咧就唔好咁容易俾人哋到啦，係咪？呢個主題都好 hit 啊，所以金老師作到呢首歌咧，真係大家都得閒要去支持下、聽下佢啊。咁呢首網上人咧，真係講好多呢啲嘢。咁我哋亦都咧真實喺我哋身邊嗰度發生緊嘅咧，亦都有好多朋友係真係有個 case 嘅。咁我同大家分享下，好嘛？好啊。咁呢度有一個曾經咧，即係有我哋幫我哋手做嘢嘅一個職員啦。咁佢咧就識咗，佢就同我講咧就話：阿星星啊，我識咗一個咧好靚嘅靚女啊！我話你今年貴庚啊？因為我又唔知人哋幾多歲啦嚇，我問下佢。咁你相信佢都6到5問嗰隻㗎啦嚇。我唔係話6到5問唔可以談戀愛，但係佢就話咧，佢話俾我聽六到5問啦，咁啊60幾咁啦嚇，68、9啦我估計。咁跟住咧佢就話啦，有一個18、9歲好靚嘅靚女中意咗我喎嚇。咁你明唔明啊？見過面嘅。冇見過面。咁點會中意你啊？其實佢 send 咗啲相俾佢睇，咁我相信咧唔係呢個人啊嚇，咁呢個咧我哋俾個名佢叫 A 君啊嚇，咁咧呢個 A 君咧男士嚟嘅，佢真係好得意嘅，我覺得佢咧，我哋其實咧暗示啦、明示，我真係明示已經提晒佢，究竟你有冇見到呢個人啊咁樣，跟住咧佢話冇，但係佢俾啲相我睇，咁就當然好靚啦。有私家泳池啊，佢 protect 到自己咧，包裝到我屋企好豪華啊，有私人泳池啊，坐喺度着晒3點式長腿嘅美女，好靚。但係我哋一望嗰啲相咧就知道係 P 嘅，但係咧當局就者迷，咁嗰位男士咧，個 A 君咧就真係迷到好緊要，迷到點樣咧？佢直頭係真係跟個太太離婚。嚇？係啊。完全冇見過面，冇出過嚟見過面嘅。冇出過嚟就可以迷到佢神魂顛倒，佢話要同佢結婚，咁咧仲要咧去日日咧，佢話等佢結婚，跟住咁當然啦，點解咧？佢日日去講嘅地址，話俾佢聽嘅嗰啲豪宅嗰度住啦，梗係嘛？咁佢日日去嗰度等嗰個靚女啦，18、9歲嘅靚女，好身材又靚嘅，咁咧又話會同佢結婚嘅，咁但係咧嗰個最終梗係等唔到啦，係嘛？咁跟住咧，咁啊個家庭又梗係散咗啦嚇，咁佢啲子女又覺得哇，爸咁你咁嘅咁唔實在，佢話唔係啊，佢真係好中意我嘅，咁佢點解日日會唔出去咧？佢就話俾佢聽，我大把錢，我爸爸咧喺外國翻嚟，我哋做生意嘅，我得一個啫，屋企得我一個獨女。唔係啊，大把錢都唔係自閉到咁，日日都唔出街，慣咗自閉症咁樣，覆閂埋交喺間屋企嗰度喎。係啊，都唔合邏輯咯，係咪？老師你都唔明白嘅，佢哋嗰啲人咧，我哋真係學唔到嘅咧。佢哋啲嗰啲嗱，我哋咧就真係知佢哋講大話啦。即係我真係唔識講大話，你叫我講完都死，我第二日唔記得夾翻，所以我唔係好中意講大話。咁咧嗰啲人嗰啲大話咧就叻到咧，真係天花亂墜嘅，即係佢可以咧就我就提示嗰位 A 先生嘅啦。跟住我話：你有冇見到佢啊？佢話我等足成個月㗎啦，咁樣佢一陣間就話發燒，咁佢話佢發燒啊，我講發燒你咪同佢睇醫生咯。佢都冇出嚟睇醫生啊！一陣間咧又話個爸爸又翻咗嚟，一陣間又話開會，因為總之千萬咁多藉口，就係
見佢唔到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，為咗一啲咁樣嘅搞到咧，即係妻離子散啦，咁又會俾朋友笑啦，我覺得真係好唔值得嘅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咧就呢個個案就分享到呢度為止啦。下集仲有更加精彩喎！有啊，下集到你講啦。喂，要俾 like 同 share 出去啊！好啊，拜拜。拜拜。